請大家聽呢個笑話，就係新警察。有一日有個新警察就去戲院啦，然後佢呢就排隊去攞嘢，去俾錢落飛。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你係新警察。嗰人就話：點解啊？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好簡單啫，因為你呢，新警察、舊警察點會排落去㗎？梗係尖你啦，攞飛一樓咯喎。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你係新警察。然後嗰人就話：點解啊？又嗰人就話：哦，好簡單啫，舊警察上二樓望住個大螢幕噶嘛，點會嚟啊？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原來咁。然後佢就上咗去二樓坐喺度咯，然後睇睇下就急了喎。然後呢，佢就問嗰個人啦：廁所喺邊啊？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你係新警察。然後嗰人就話：點解啊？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好簡單啫，舊警察一拉開個拉鏈，射落去就係啦。然後嗰個人就話：哦，原來咁。跟住佢就拉開個拉鏈，射咯，屙落去咯。然後呢，就屙到樓下一樓嗰個光頭佬喎。然後嗰個光頭佬就話：哦，大聲嗌上嚟話：哦，你係新警察。然後嗰人就話大聲嗌話：點解啊？然後嗰人就話：哦，好簡單啫，因為舊警察又點會直落去啊？梗係周圍飛噶啦。哦，原來咁，多謝合作。